Hello，早晨。今日咧就係嚟到 Sydney 嘅 Day 3。今日天氣都係比較凍，不過就暖過琴日啦話。但係咧今日落雨咧又大過琴日，所以其實我覺得就會都有啲凍咯。咁跟住咧，我今日就着裙啦，但係咧我就着咗一對家用嘅絲襪，襯翻琴日買嘅呢一對鞋啦，就係 Mary Jane 嘅，就好啦。而家出發啦，我就諗住去呢一個小紅書超火爆嘅一間食 brunch 嘅，叫做 Pina。咁依家呢，我就準備喺由酒店出發過去先啦。哇！真係爆大風咯！我仲諗住行第二邊，但係嗰邊係風口位，我把遮仔係頂唔順。哇！今日真係好大風咯！哇！A few moments later. 咁大雨，要點行呢？穿越緊啲河水，哇！呢一棟樓咧勁靚咯，白色嘅好乾淨。跟住呢度咧都有呢啲玉蘭花。好啦，我繼續行啦。村街插巷又係，究竟我為咗食？又係可以喺頭先大暴雨底下揾到過嚟，咁我都去睇地圖，就話喺呢頭附近睇下先。就喺呢度啦。哇，落雨，雖然都唔多人，但係都 OK。叫做 Pina。跟住我一位咯，所以勁快攞到位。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 menu 啦。呢一個咧就係我跟小紅書嗌嘅呢一個蝦堡咯，勁正！佢咧完全係將塊麵包切開咗啦，跟住上面咧就鋪滿咗一啲蝦肉嘅沙律，個個都有嗌。嗌咗一杯士多啤梨抹茶，依家已經勁多人排隊咯，好彩我係自己一個人嚟。試下先，個蝦堡好出名㗎。個麵包咧都係外脆內軟嘅嗰個質地。不枉我冇帶魚，山長水遠過到嚟呢度食，點解我慣咗？真係超級好食。嗰個蝦嗰個質地咧，超級結實，同埋佢嗰個醬咧，好好味啊！調得，跟住咧佢仲有擺呢一個，睇下先，應該係青蘋果嚟嘅。加埋之後咧，成個口感咧，我覺得好鮮甜咯。果然呢一間咧，即係小紅書大家即係都會必推薦嘅呢一間店，果然係冇踩雷店 recommend。跟住依家嚟到 QVB。Welcome to Queen Victoria Building。咁咧呢一間嘢咧就係坐落於悉尼地標嘅一個超大型嘅購物中心啦。佢係建立於大概係1890年代嘅。呢一度咧啲 lift 都勁靚咯，連佢哋嗰個旋轉樓梯都係滲透住有一啲古典建築嘅一啲風格美學喺呢度。個 lift 咧都係勁服
古 feel 啦，你見到。跟住呢一度成個拱形嘅一個大長廊咧，都係佢哋呢度嘅特色。成個建築咧係好古典，係西方古典嘅味。喺呢一度飲下午茶應該都幾有 feel 咯。成個建築好多角落，我覺得係好值得好細微咁樣去欣賞。呢一個咧都係呢一度嘅一個好出名嘅鐘。平時咧喺照片上面睇得多啦，呢個鐘今次咧就真係親眼見到，好仔細咯，佢每一個位都。自己一個行街都幾開心咯，得意啊個大笨象！就係呢一間鋪頭啦。我頭先咧入咗嚟呢一度咧，買咗一條羊絨頸巾。原本咧我係睇啱呢一個鋼琴款式嘅，跟住最後買咗一款咧係格仔咯。跟住咧，我嚟到呢一間 Coco Black 買 chocolate 咯，超大間。The next morning。Hello， 歡迎收睇小象嘅 vlog。今日咧係我嚟到 Sydney 嘅 Day 4。今日就帶咗另外一條頸巾啦。呢個係琴日喺 QVB 嗰度一間 Cashmere 嘅店嗰度買嘅。咁佢係個內地人開嘅，佢話喺嗰度都已經開咗成27年啦。咁就買咗一個係紫色格仔 pattern 嘅。咁佢裏邊其實有好多唔同顏色嘅羊絨頸巾啦。咁但係佢紫色咧，我見到佢格仔款就比較多啲，同埋有唔同深淺色。咁我最後咧就係揀咗呢一個少少粉粉地啦，咁有少少 nude 色，同埋有好多紫色嘅一個 pattern， 係啦。同埋今日咧相對嚟講出到嚟就唔會話好凍咯，琴日係真係凍好多嘅。係啦，咁我今日都係着翻對白色波鞋，同埋孭呢個愛馬仕嘅 Mini Evelyn， 係啊。咁我依家就出發啦。今日又係落雨，日日都落雨。哇！呢度可以見到悉尼嗰個海港大橋咯，見到一個角落頭仔。嚟咗咁多日我都仲未見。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咧我依家咧就嚟到 Town Hall 站嘅 Pavilion Plaza 呢度出口行啦。因為我要去食我嗰間泰式麵館 Level 2咯。嗱，呢一間麵館見唔見到？就係佢啦。唔知依家仲有冇咧？依家係晏晝2點咯。呢間麵館我係琴晚係咁喺度碌小紅書，跟住就有人推薦，就話佢係陳奕迅 Eason 都嚟特登嚟食嘅一間泰國麵館咯。跟住就話啲湯底非常之濃郁，咁我係好想食麵喎，因為呢排天氣凍啊嘛喺呢邊，所以我就過咗嚟呢度啦。呢一度都唔係話非常之大，都 OK 嘅。
呢個就係佢哋嘅 menu 啦。好似全部都好正咁樣咯。呢度一出到嚟咧就係咁，原來呢邊都仲有位嘅。咁咧就要喺呢一度 order 咯。呢一間鋪頭咧，我見大部分都係亞洲面孔咯，即係聽到好多係講普通話嘅人。因為我琴晚其實瞓喺張床度咧，係咁 loop 睇緊即係食乜嘢好啦，究竟今日跟住越睇越餓，跟住我覺得哇頂唔順啊，好咧就決定係嚟呢一間啦，唔好再諗啦，因為我真係勁肚餓。琴晚我係喺地鐵站買咗嗰間壽司，2蚊咋，勁抵，2蚊即係圍埋港幣都係10蚊雞啊！咁佢有一個我頭先都買咗啊，咁佢有一個卷咯，係吞拿魚加呢一個青瓜嘅卷，非常非常之好食咯，我覺得，因為咧佢嗰個吞拿魚醬咧極多咯。好味好味！呢一間麵館咧，佢係主打食呢一個泰北咖喱麵咯，而且佢嘅湯麵咧係好濃郁，所以我係俾佢呢一個湯底吸引咗過嚟嘅。咁咧頭先我就喺邊一嗰個地鐵站嗰度咧，就又係經過同一間鋪頭，我就買咗3個杯。非常之得意，我就見到咧好多人推薦咧呢一個品牌嘅杯咧，佢係點整佢都唔會漏出嚟喎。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咁神奇啦。就係呢一個牌子 FRESSKO 係啦，非常之出名嘅喎，話喺澳洲。咁我就買咗個紅色嘅啦，送俾我嘅朋友。咁跟住咧，我自己就買咗一個8安士嘅綠色同埋黃色版本。好肚餓啊！依家已經係2點半啦。OK，thank you。哇！呢個就係我今日嗌咗嘅咖喱雞泰北黃麵。你睇下啲湯底幾濃郁，再加埋呢一個 tempura 嘅南瓜。影完相咧，我就唔客氣啦，直接就開檔。幾好味喎個醬。睇下呢個醬有少少結結地咁樣，但好好味。呢個係啲椰奶咯，呢個係精華所在。呢度加埋咧都係澳元27蚊左右咯。因為好多日咧冇得飲湯，跟住所以就想食啲有湯底嘅麵咯。軟粒粒啊！依家明。